阿媽，又整咩可以食啊？整個炸牛奶嚟食下。上次去順德啊，食咗個炸牛奶同埋雙皮奶都好正啊，所以我自己都學嚟整下。你又知道我想食家鄉味咧？好簡單㗎，我哋先倒500克嘅純牛奶落嚟，放30克白糖落去，再放50克粟米澱粉。30克粟米油，我哋屋企啊一直都係飲呢個食甘蔗大嘅水牛奶啊，佢蛋白質啊含量好高噶，係啊，呢個天花板啊，每200毫升8克啊，而且佢一滴水都唔加嘅。配料就係得生水牛魚、生牛魚啊，配料 YYD 嘅小鵝，我平時早上飲一支或者攞嚟煮麥片啊，營養都好豐富噶。梗係啦，咁靚嘅牛奶。而家開始熬牛奶，全程用中火，一邊煮一邊攪。如果唔係，好易拖底噶。熬到佢糊狀嗱，咁一倒落嚟呢，好似結結塌塌咁咪得噶啦。攞個咁嘅方形嘅模具出嚟，我哋放一陣保鮮膜落去，等一陣呢夠好脫膜。將佢倒落模具嗰度先，將佢壓平，再揼一下佢先，攤凍放去急凍2個鐘，等佢啲凝固咗就得噶啦。切好嘅牛奶先脫膜，成塊磚頭咁啊！切成一塊塊方形，將啲牛奶碾啲生粉先，再碾一層雞蛋液，碾啲麵包糠添，就可以炸啦。全程要用中細火炸個30秒就可以撈出嚟噶啦。哇，一個個好靚啊，似模似樣喎！炸牛奶就做好咗啦，流晒口水啊！我嚟睇下先。哇，外衰老嫩喎！係啊，食翻嚿先即刻。炸牛奶係咪好特別咧？好香啊！今日啲奶味又濃啊。一啲都唔滯啊！嚟俾嚿你試下。我試下先，個皮係脆嘅，裏邊係嫩嘅。哇，脆卜卜啊，好正喎！